大家好啊，我係大頭文。如大家所見咧，我俾人打爆咗個頭，哦唔係，係個車頭。咁啊，旁邊嗰個係我兄弟咧，佢係名叫黑頭文。咁啊，猶如大家所見啦，佢係奸嘅。所以你愛我定係佢啊？Hello everybody，啊，本來啱啱最後嗰句係想唱出嚟嘅，發現自己飆唔出嗰個高音，等下嚇到你哋夜晚發惡夢又唔係幾好啦。咁啊，今日我睇下呢個激光貓玩具出品降頭指揮官大頭文嘅激戰版同埋黑曜版。咁啊，初步直接少少講啦，就係喺原有嘅版本上面咧，一款係做咗舊化加戰損，咁啊，另外一款直接同模換色啦。咁啊，當然都有新規啦，一個電影版嘅頭雕啊。咁啊，當然呢款產品咧，最大嘅亮點咧，我始終都覺得係呢個頭部嘅收納嘅，竟然唔使拆頭變形喎。咁啊，包括佢哋屋企嗰套小精靈咧，我真係覺得好鬼過癮嘅，得閒我都會攞出嚟扭佢幾下嘅。咁啊，至於呢款產品咧點樣玩咧，好多 up 主就已經介紹過噶啦。咁我哋直接就講錢傷感情啦。咁啊，激戰戰選版係318啦，咁啊黑曜版就298。咁啊4月底出貨，有興趣嘅老細記得留意下咯喎。好啦，呢期分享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